乜嘢係虐待？虐待可以有好多唔同嘅形式，佢有情感虐待、生理虐待、性虐待、經濟虐待或者疏忽。虐待者嘅目的就係要嚇同埋控制你。當你覺得唔安全，或者你經歷緊任何唔同形式嘅虐待，你就係與暴力共存。身體虐待包括啲咩呢？佢係包括推、擁、打、毆打，用武器去虐待你。咁情感同心理嘅虐待係包括鬧你，唔畀你去見你朋友或者屋企人，侮辱你、恐嚇你，用污言穢語，同埋故意將你孤立或者唔理你。咁性虐待係包括強制嘅性行為、性騷擾、非禮、強姦同埋亂倫。經濟虐待亦都即係話咧，唔畀你去攞到錢，唔畀你去返工，亦都唔畀你去做一啲令你有經濟自由嘅活動。疏忽嘅意思亦都係唔畀你有基本嘅人權同埋基本嘅需要，例如唔畀食物或者唔去照顧你。咁我哋係邊個呢？我哋係一個受到襲擊女士嘅熱線。呢一個24小時嘅熱線呢，係可以畀任何經歷緊虐待嘅女性去致電嘅。我哋會提供輔導、情感支持、安全計劃，我哋亦都有資料同埋轉介嘅。我哋明白到虐待只係而家女性喺社會、政治同埋經濟不公平嘅其中一個環節。呢一個熱線呢，係專為呢一樣希望女士可以得到公平對待而設嘅。我哋致力於提供幫助去一啲被語言、文化、生理或者經濟上有困難嘅女士。我哋可以幫你用你嘅語言去揾到你嘅團體啦，或者服務，包括手語。